呢個成語叫做跛別千里，係出自《荀子·修身篇》嘅。咁喺先秦諸子百家入邊咧，就好多人咧都中意咧就用一啲咁樣嘅比喻，一啲寓言比喻啊。咁別咧就係甲魚啦，即係我哋廣東人叫做水魚啦。咁咧就水魚行路就好慢嘅，佢用跛咗隻腳，咁行路更加慢啦。但係居然行1000里喎。咁意思即係話咧，只要努力，條件好差咧，都可以攞得成就。咁亦都比喻咧，就一啲人咧就好有上進心咁意思。咁啊講咧，好耐以前咧，有六隻好彪悍嘅駿馬喺中原地區一個山林嗰度生活。咁馬梗係跑得好快㗎啦。咁由於咧個土地好貧瘠啊，好貧瘠，咁因為缺乏水源同埋啲水草，啲馬咧就準備去另外一個條件好啲嘅地方定居落嚟。一個大朝頭早，六隻馬咧就啱啱天光冇幾耐啊，仲有好多晨霧，喺一條林間嘅小道嗰度就走落山嗰度。山谷之下咧就響起咗嗰啲好清脆馬蹄聲啦，篤篤篤篤咁樣。咁呢幾隻馬咧就啱啱行咗出局口，去咗大路。哎呀，冇幾遠，維修嗰匹棗紅色嘅馬咧就長嘯咗兩聲，其他5隻馬咧就即刻停落嚟啦，就話：喂，我哋去邊度好啊？茫茫大地，有咩地方好去啊？佢哋仲未商量好一個結果，咁突然間咧喺馬路邊咧就有一個問候啊：喂，兄弟幾好嘛？之後早晨咯。咁嗰幾匹馬咧擰轉頭一睇，原來係隻跛隻腳嘅水魚，叫別啦嚇，就同佢點頭啊，一路點頭一路咧就一跛一跛咁樣向前面行啦。咁啲馬見到佢同佢打招呼，就擰住面又同翻嗰隻水魚講啦：啊，你好喎！見到風塵僕僕咁，你匆匆忙忙諗住去邊度啊？個跛別咧就舉住腳向住正南方嗰度，即係遞起一隻腳啊，向住正南方度指一指。我要去嘅地方叫樂土。聽人講咧，嗰度咧嗰個大湖啊，清平如鏡，綠樹成蔭，終年咧陽光明媚，溫暖如春。各種嗰啲飛禽走獸啊，自由自在生活。六隻馬一聽到啊，有個咁好嘅地方，就一齊講啦：係啊，遠唔遠啊？個跛別話：我就係知道正南方咋，聽講1000里或者係2000里、3000里。啲棗紅馬就嚇咗一跳，嚇咁遠啊？你行唔行到啊？隻跛別話：得。然之後後邊咧有一匹白馬，就好輕視咁樣望住隻跛別一眼。1000里，1000里咁遠，我哋啊四隻馬，我哋4隻腳先行到去，你呢隻跛腳別要行幾遠啊？我諗你都係唔好去啦咁樣。跛別就話：我隻腳雖然跛咗，行得好慢，但係我每行一步都係堅持，我堅持不懈咁行落去，始終有一日會行到嘅。跟住佢擰住面就昂然踏上前路啦。你哋如果想跟住我足跡一齊嚟啦咁樣。跛別走咗之後咧，啲馬就繼續商量啦。棗紅馬就話：喂，不如去南方啦，揾樂土啦。其他5匹馬就反對。白馬就話：點知啊？跛別講嘅啱唔啱啊？不如我哋去西面嘅關中啦。關中即係而家我哋嘅西安啊、漢朝。漢朝嘅時候咧，嗰啲地方係首都嚟嘅，秦朝都係首都嚟嘅。喺荀子寫呢篇文章嘅時候咧，關中嘅地方咧就係秦國嘅地方。咁佢話關中咧就有廣闊嘅平原同埋草地，我哋生喺嗰度先啱嘅喎。咁另一匹黑馬就話唔得，關中敵人煙稠密，我哋去到邊度，去到嗰度會俾人捉咗喎，嗰度咁多人，一世都冇自由啦。不如去東面嘅巨野去啊！巨野嗰度就一望無際嘅沼澤，有草有水，飲食唔憂，又唔驚人嚟捉我哋。但係另外3匹馬又唔同意啊！沼澤路咧冇路走嘅喎，不如揾個地方瞓覺都難，不如去北邊嘅大草原啦。哎呀，結果呢幾匹馬咧爭嚟爭去，過咗成日啦，都仲未講完去邊度。但係嗰隻跛別咧已經咧行到無影無蹤啦。咁咧就話説呢隻跛別咧行咗一陣，
回頭，見啲馬冇追上嚟，就繼續趕路，話一跛一跛，佢真係有毅力啊！烈日當空，刮風落雨，佢都不顧疲勞，一路一路咁行。咁最後咧，呢隻咁有毅力嘅跛別，一日一日咁行，就唔知行咗幾多個山丘、幾多條河、幾多個樹林。最後咧行咗3年，就終於咧俾佢揾到咗樂土。所謂有志者事竟成，呢隻跛別咧就滿懷喜悅，終於咧就憑住自己嘅努力，去到一個樂土度安咗家。每日朝頭早清晨，佢都爬上山，望翻佢嚟嘅地方，個中原地方。但係1年、2年、3年，嗰幾匹馬咧，仲喺度商量緊要去邊度。佢已經去到樂土啦嚇。咁呢個咧成語就講一個好有毅力嘅故事啊。咁呢個成語就講完啦。